多謝大家繼續支持電子寵物毛毛糟糟去旅行啦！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呢條片。我唔捨得你㗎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要離開私有單卡，唔係私有光卡。好啦，離開呢個私有光卡，依家去搭車，但係嗰啲油罐車好大架，亦都好多人搭呢班嘢，因為平啊嘛，252盧布啊，就可以去到70公里外嘅伊爾庫茨克州嘅首府伊爾庫茨克，喺25號出克度上車。呢個單車架嚟㗎嘛？呢個哇，好長久。睇下隔離卡先。哦，隔離卡凳又唔同啲喎，咁㗎喎。哇，幾得意啊！好高啊！呢個真係，哇，真係會跌死。慢慢落。哎呀，17分開啊！依家睇下鐘係08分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呢個黑色白色嘅中指站嚟，好得意。呢啲就係俄羅斯嘅 suburban train 啊，即係比較係去郊區嘅車，但係又唔係話好長途咁樣。係嗰啲好硬嘅鐵。呢架車係之前用嚟示範教學用，一陣間車係向嗰邊開。我哋要去伊爾庫茨克。佢唯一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呢個上車呢幾級真係好大級咧。哇！見到都知道出事啊！好在有人幫手抽咗下，唔係真係瀨嘢。呢個喺貨卡嘅終結地啊！嗱，唔好再向下撞爆啦！係，你可以考慮好似咁打橫瞓喺度。我哋上車嘅時候，啱啱好就有6個俄羅斯嘅年輕人拎住吉他自彈自唱喎，係咪好有 feel 呢？斯洛岡卡到伊爾庫茨克嘅火車路線會經過貝加爾湖湖岸，沿途嘅景色可謂相當壯觀啊！呢段旅程仲可以一次過睇到4樣景色添。拜拜啦，貝加爾，拜拜。冇人查飛嘅喂。嗱，冇人查飛咧就唔算係景色嘅一部分嚟嘅。4樣景色入邊嘅第一樣咧就係貝加爾湖沿岸嘅風光。如果天氣晴朗嘅話，你可以見到平靜嘅湖水、遠處嘅山脈同埋湖邊嘅小村莊。冬天嘅時候咧，貝加爾湖仲可能完全結冰，形成壯觀嘅藍冰景象㗎。第二樣景色當然少不了老式嘅鐵路隧道同埋橋樑啦。呢一條鐵路咧有好多19世紀末修建嘅隧道、石橋同埋拱形橋啊，充滿歷史感。而第3樣景色咧就係西伯利亞嘅森林同埋山脈啦。火車穿越西伯利亞嘅針葉林、艾加森林，沿途會有松樹同埋白華林組成嘅自然景觀。有啲路段呢仲會經過丘陵同埋山脈，增加咗變化嘅層次感啊！嚟啦！你哋最中意睇嘅嘢啊，硬座啊，俄羅斯硬座。唉，唔好睇啊，唔好睇，買翻10個腰封先。第4樣景色就係伊爾庫茨克嘅城市景觀啊！火車逐漸接近市內嘅時候，可以見到安加拉河附近嘅工業設施同埋城市建築。呢條就係安加拉河，就係貝加爾湖唯一一條流走嘅河。呢段火車旅程呢，充滿咗西伯利亞嘅特色風光，非常之值得體驗啊！拜拜，我哋終於嚟到伊爾庫茨克啦！呢個就係伊爾庫，哇！整個靚仔咗嗰條通道。
Уважаемые пассажиры, теперь хотите好似係整過啊，個站都靚仔咗好多。哇，靚咗好多喎，唔同晒成個站。呢個真係大洲嚟嘅，全個洲有60幾萬人，真係唔同啲。個站咧係細咗好多，但係就個現代化嘅俄羅斯火車站。哇，真係好靚嘅水晶燈。哦，好陌生啊！突然之間對個站。哇！盞燈好靚啊！哇！上面仲有個候車室。哇！有2層樓啊，勁啊！超級華麗，不得了啊！好，2層係候車室，1樓係買飛嘅，同埋一大堆等人。哎呦！呢個就係個站嘅出口，佢出到嚟呢，就已經見到有電車啊，嗰度就有 tram。依家咧我哋就出咗車站啦，咁現時氣温就係19度啦，夜晚嘅9點44分。我個站好靚啊，薄荷綠色嘅，可能朝頭早就會明顯少少。就嚟10點啦，個站門口咧都係好繁忙啊，而且都有唔少用英文叫你搭的士嘅朋友啊。條路好 muddy 啊，唔係好想行。而家去搭車。有個人唔知食你得啦，呢度你行唔拉得呢個。哇！心好。跟機。我哋都買晒嘢㗎。咦衣城俾嘅大禮。鮮瓜瓜嚟嘅。我係阿鸚鵡，呢就係企鵝。係冇咗遮光罩嘅，俾鸚鵡冇正面。佢飛咗出車窗，唔好意思。對唔住你。呢個，你睇呢個承認責任。係佢，但係唔承認責任。好，個電車站係竟然喺呢度，哇！呢度食喎，呢度仲快波人喎。呢個電車站係非常之有型，就係喺呢個白色嘅牌嘅，大家就一齊喺度等緊 tram 啊！呢度咧已經差唔多10點啦，係仲未俾車，仲有 tram 搭。睇下又要幾錢啦？唔知道。上車1號。哇！幾有味道啊！歷史有味道啊！就嗰啲飛已經冇晒啦，而家變晒全部都白色飛啊！好正啊！有電車搭真係，特登揀一間就喺電車嘅路軌隔離，唔使行好遠。咁咧有電車搭又平，又多車又方便，雖然慢少少。成功啦！哦，暫時望落去啲嘢試正啲，床一張啦。同我哋影睇到個相係一模一樣啦，跟住就有個焗爐，但係焗爐就唔關我事啦，應該焗唔到嘢㗎。杯碟都齊，個廚房嘅，哇！呢個可以企多個人喎，咁我就掉小肥鵝嚟呢度瞓啦。哦 ，OK， 個衣櫃係落地嘅，睇下個廁所整唔整齊先。哇！廁所靚咁多，好正常。最緊要洗衣機啊！哇！呢個洗衣機邊有嘢嘅？嚇！啱最大鑊係咩咧？唔係冇洗衣機，係洗完衫之後冇衣架。誒，佢出邊仲有冇個晾衫架俾你㗎？正。好，出去露台望下咩料先。好大個露台啊，可以曬衫。好正喎露台。哦。都係對面樓咁樣咯，但係都離好遠下。呢間算係
近期 book 得最好一間。哇！開個窗透下氣先。哇！個爐頭仲可以有叉電，可以出嚟坐下咯。哇！佢仲有兩個 Coco Pie 喺度可以食啊！今日喺私有光卡度賣50蚊，50p 一個，跟住仲有2包茶。我頭先做下溫度有啲茶添，仲有啲主食可以自己煮。麥皮，哇！呢間嘢滿分啦，直情俾滿分啦。仲有咖啡添，係，好似8496啫嘛，而家係嘛？本身我想搞一間8750幾依家。 100蚊美金住3晚，黐貓毛嘅東東。水上碌係個濾水嘅設備，即係代表呢一啲水可以直接對。耶！俄羅斯嗰啲咧，門口嗰啲電子鎖咧，好搞笑，佢哋粒電子黐喺度咁拍埋佢就開到，唔知係咩原理嘅，好得意。